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花男啊。今日嚟就大家見到標題啦，就係、教打呢、個新嘅協力十二星啊，係12星，唔再係11星啦，已經去到12星啦。咁就係呢、個第三個啦，日文我唔知係做咩，總之係打啲嗰啲咩900米石嘅，咁就主要都係打900米石嘅。咁因為點解打呢個12星？因為呢個12星係特別多嘅。咁我哋就用呢個限劍嘅，咁睇呢隊個個都過100咧，就我諗應該 OK 嘅。咁點解用限劍咧？我哋入場再講。嗱，希望唔好斷啊！呢啲一斷咧，自己一個唔夠抽啦。咁我自己一個唔夠抽啦，你可能夠抽啦，係咪先？仲有我隻劍嗰啲建築物都未升好嘅，係啦。咁其實咧就唔一定用限劍嘅，你用即係首選嗰幾隻咧就係陽理法啦，即係嗰個橙紅嗰隻法師啦，跟住仲有咩啊？限槍啦，即係新嗰隻限槍都得嘅，跟住然之後小敵我諗應該唔夠力啦，咁就仲有啲咩咧？火龍女啦，即係嗰隻半龍女啦，係啊，我未識嗰個特效係啊，所以可能有啲花個 mon。咁呢度咧，如果你得閒嘅話，就射一射爆呢啲先啦，因為呢啲都好煩嘅，睇下每下咁係咁炸落嚟。咁我都冇怪打，所以我就打呢個先嘅。啊，咁有怪打。咁啊，開2技射啦，因為我開1技先，然之後大啲嘅會。咁啊，其實呢一關嘅攻略咧，就主要係攻略嗰隻星星嘅，因為嗰隻星星咧係好嘟煩嘅。嗱，大家見到有一個170呢嘢行咗過嚟啦，咁呢隻就係星星啦。咁呢隻星星咧就係佢嚟到先講啊。佢呢隻星星咧，大家見到啦呢度，嗱我過嚟呢度紅色嘅呢個。星星就唔可以入去啊！一入去嘅話就等於輸咗啦。咁輸咗即係點咧？即係 mission fail， 咁就成關就冇咗啦。即係主要嚟講啦，即係守塔咁就呢個就一定唔可以俾佢星星入嚟。如果佢星星一入嚟咧，就輸啦，就咁簡單。係啦，呢度，所以就其他怪就 OK 喎。即係嗱，你見到而家上面左上個角落頭嗰度啦，就有個咩啊？有個惡魔咁嘅標誌啦，咁呢個就係星星嘅數量啦。咁如果你星星係即係有星星啦，有星星啦咁樣講啦，咁嘅話咧，即係你要即刻打佢。如果唔係佢一行過呢個紅色就輸噶啦，係好多人都唔知啊。我開頭打我都唔知啊，因為唔為意啊嘛，完全呢樣嘢，即係星星呢樣嘢完全都唔為意嘅。咁就佢一俾咗入咗去就輸咯，係啦，就咁簡單。啊，咁呢度喺邊度有星星啊？係咪呢度啊？呢度唔係，一定秒嗰啲星星先嘅。咁我而家就去上面打啲星星啦嗱。係啊，嗰啲幾鬼煩。嗱呢度基本上咧用限劍咧掃一掃咧，其實都死啦嗱。仲要我啲建築物唔係升到好高咯，咁所以咧仲有啲感電係啊，限劍嗰個感電係非常之好用。屌嗱，見唔見呢度星星有兩個出咗嚟？咁呢個就 mission fail 啦。咁我哋再打一次。應該打2次就得啦，係啦。星星入咗去咧就輸噶啦，所以最好咧限劍就係喺中間嗰度企喺度等。嗱唔得啊，呢我真係驚啊！我贏啊！我真係見到啲低咧，我真係走嘅。我通常自己開場都唔會有人嚟場，少可。搞唔咩都走，所謂真係。我標準真係100咧，認真啊！因為呢個12星始終都。唔係嗰啲2打啲關，通常我開頭啲頭2關2打啲我都唔啦嚇呢個。Sorry， 我真係睇呢做人。最好其實有個陽理法幫人補 SP 嘅，你見我啱啱隻限劍不停咁用技，其實都唔夠 SP 嘅。係。打嗰條片有啲長啦，因為仲未成功打過一次，我諗要成功打一次啫。哇！大佬38咧，唔好搞我笑。好煩，唔係第一關第一次咁好彩，都係唔會過100咧。唉，煩。仲要嗰隻好似用雞仔槍係嘛？個磚帽，我唔記得咗係咪。總之嗰隻行槍，哇，唔好意思都咁講。咁啊冇 friend 打啦，係咯。咁如果有 friend 打都可以一場拍片俾大家睇，咁冇 friend。哇，大佬冇玩啊！俾3個100咧又幾難啊！要升爆借100咧又唔係好難嘅，麻煩咯。
好搞我大佬，我真係拗底啊！最好其實真係有隻楊理發嘅理發，呢度3隻100呢，嗰條路冇抵啲啦咩？打個招呼先啦。好，開始，咁就決定都係自己企喺中間好啲啦，因為佢哋唔係好靠得住。sorry 都係咁講啊。當然啦，我第一場係真係俾人 carry， 我自己死咗，即係第一次贏嗰次，係啦。咁但係知道個方法之後，其實主要都係企喺中間，佢哋一嚟就射死佢哋咁樣。咁中途打啲怪會 SP 咯，主要二技係幾大力嘅。咁最尾星星會有一隻大星星比較大啲嘅，咁呢數唔知有冇高到，但係都應該要射幾下就死咁樣。咁開頭冇怪，咁啊係開頭我哋會企喺咁樣呢個叫咩啊？對角咁樣企嘅，係啦。哇有哦係，我知點解用呢隻啦，呢隻有得回 SP。嗱，而家其實咁樣進度其實唔係唔好，因為每個人我哋都企埋到一齊咧，咁打其實唔係冇打，係啦。左係啊，最緊要睇右上角嗰頭做人，左上角先啱 ，sorry。咁其實係咁粗俗啲講句啦，老尾開2地嘅啫，係啊。咁1技都要開下，因為 SP 都要回下嘅。好啦，咁樣呢隻其實比較麻煩啦，因為難射死啲啊。如果用限槍嘅話就比較容易嘅。咁你見其實嗰個位 keep 住0就好啊。自己 iPhone 我貼咗張網貼之後，覺得難掃啲嘅。咁星星一定要掃死先啦，最先掃死都係星星嘅，一定。掃得慢啊！人哋掃得快啲，可以掃幾個圈。係啦，咁呢度睇下隻星星喺邊啊，其實。哇！星星啦，喺下邊，一定要知道星星喺邊。你知道星星喺邊之後，其實易打好多啊，係啊。其實呢啲其實都主要俾你儲 SP 嘅啫。就星星啦，星星啦，仲有一隻，喂，左一隻喺邊？我睇唔到隻星星喺邊啊！下邊，死咗啦！再係大星星，停咗，哎呀，停咗，死咗啦！咁其實贏咗啦，因為最後大星星就係 boss 啊嘛，即係。我推斷啊，即係你見到大星星，你懟冧大星星，其實完咗啦，啱啱好2分幾就完咗啦。個時間其實唔使睇嘅，因為快嘅，係啦。咁其實其他啲怪其實你係可以唔秒嘅，係啊，因為淨係隻大星星一入去你就輸，係啦。咁第2場成功打翻俾大家睇咯，我都知呢個應該都條片應該跑10幾分鐘啩，唔知啊，係啦。咁呢度就完啦。咁900米石就有70幾粒嘅，咁都 OK 嘅。咁建議大家都刷啲關，唔夠打就刷第9關咯，唔係9星咯，係咯。OK，拜拜。